本集由 Sam 催眠治療室特約贊助播出。如果你正面對情緒困擾、壓力過大，或者係有壞習慣難以戒除， Sam 催眠治療室可以提供1對1嘅專業催眠治療服務，幫助你突破內心困境，重拾生活嘅掌控權。Sam Wong 擁有將近10年嘅催眠治療經驗，係美國國家催眠師學會 NGH 認可嘅催眠治療法證導師。如果想了解更多嘅服務，或者係報名佢嘅催眠治療師課程，請即聯繫 WhatsApp 92871880。你亦都可以打開資訊欄，click入第一條 link， 將佢嘅新書《黑白心理》帶翻屋企。喂，順手買副陳老師嘅啤牌啦！今集咧，我哋講長生不老。大家唔好誤會，唔係阿秦始皇嗰啲長生不老，係我哋條腸嘅嗰個腸啊！你有冇諗過呢一個好反直覺嘅問題？就係當醫學越嚟越先進，人類活得越嚟越長，點解我哋嘅疾病反而係越嚟越多嘅咧？喺古代嘅時候，帶走人嘅咧通常都係傳染病，係疫症，但係而家帶走個人嘅咧通常都係慢性病，例如係肥胖啊、糖尿病啊、自體免疫病、抑鬱、腦退化、漸凍人症。每一種病咧都係漫長嘅，我哋可能食越嚟越多嘅藥 ，body check 做得越嚟越密，醫療開支亦都越嚟越大，但係似乎真正嘅健康好似冇翻過嚟咁。有啲人係個腦出事，有啲人係免疫系統有問題，有一啲係內臟衰竭，但係其實佢背後好可能咧都係源自於同一個源頭。呢個源頭咧就係我哋嘅腸道啦。而提出呢個顛覆性嘅觀點嘅人呢，唔係網紅醫生，亦都唔係健康 KOL， 係一位專門研究腦部同埋腸道關係超過40年嘅頂級科學家 Amaran Mayer。佢係加州大學洛杉磯分校嘅醫學教授，同一時間咧亦都係消化內科嘅醫生兼神經科學研究員。佢一生咧都喺度研究緊幾個問題：點解情緒會影響我哋嘅腸道嘅咧？點解腸道又會調翻轉頭控制我哋嘅大腦咧？點解現代嘅慢性病幾乎都係同腸道嘅生態崩壞有關呢？佢發現我哋嘅身體其實根本就唔係一堆獨立嘅器官，而係由大腦、腸道同埋數萬億微生物所組成嘅巨大嘅網絡系統。當呢個系統失衡嘅時候，疾病佢就會以唔同嘅形式全面爆發。所以長生不老呢本書咧所講嘅，佢並唔係啲乜嘢養生嘅技巧，而係教佢哋咧點樣去認識呢個由腸道所主導嘅網絡系統。如果你一直以嚟咧都以為健康係靠補品啊、靠藥物啊、靠運動就夠，咁呢一集呢，好有可能會徹底顛覆我哋過去嗰幾十年嘅認知。呢一本書呢，係作者另外一部作品《第二大腦》嘅後作。第二大腦主要係討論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嘅腸道，即係我哋個肚啊，其實呢係有自己嘅神經系統嘅，佢仲會影響埋我哋嘅情緒、焦慮、抑鬱同埋直覺。例如我哋焦慮嘅時候呢，就會肚痛，有壓力嘅時候呢，啲腸就會抽筋噶咯，抑鬱嘅時候消化會失調，好多嘅呢啲現象都係由我哋嘅腸道做隱形嘅決策層。而長生不老呢本書呢，就進一步去追問，點解呢套腸道系統崩壞之後會引爆成個現代文明嘅慢性疾病？哇，其實呢，連你嘅腸道都未必係最終嘅 boss， 可能係啲微生物先係。呢啲微生物佢會影響我哋嘅免疫力、炎症反應，90% 嘅血清素都係喺腸道。呢啲咧係情緒物質，仲有新陳代謝以及我哋嘅老化速度。所以呢個生態平衡一旦被破壞，咁我哋咧就會出現咧各種嘅疾病啦。OK， 咁事不宜遲，我哋就馬上開始今集嘅節目。嗱，首先咧戴翻個頭盔先吓，我話唔係醫生嚟嘅，我係完全咧冇讀過醫嘅。慎防有啲朋友仔覺得我睇完本書就好似識晒咁，咁我同大家解釋翻清楚先噶。呢一集嘅節目咧，我只係同大家去分享呢一本書嘅作者嘅觀點，相信與否或者係參考與否，咁啊交翻你自行決定。仲有咧，我奉勸各位咧，即係如果你係想反駁我，咁啊唔該你咧就提出一啲具體嘅觀點或者係理據，你反對緊啲乜嘢？咁如果咧係真係我講錯咗咧，咁我係會道歉嘅，咁就唔喺度單單打打，又屈我咧攞個分身咧去覆你，我唔中意用分身嘅。如果我想鬧你咧，我係直接會鬧你嘅。如果咁啱我嗰個心情唔靚咧，係會將你置頂嘅，或者係出個 post 叫大家去覆翻你嘅。我唔會 delete 你嘅留言，我唔會做任何人嘅情緒垃圾桶。即係如果你喺你公司度受咗氣，俾你老細鬧完，你揾我嚟出氣咧，咁你只會咧令到自己更加谷氣嘅啫。因為咧你自己會受翻，我保證你1個禮拜都唔會開心。好啦，對唔住，浪費咗大家嘅時間。
我覺得有時有啲人呢，就係應該要俾人鬧下先安樂。你唔鬧翻佢，唔俾翻啲顏色佢睇下，佢只會呢咁樣去繼續對其他人。好啦，咁我哋翻翻嚟今集嘅節目。如果你問我哋而家嘅醫學呢，算唔算發達？你都會停一停，諗一諗。其實相比起100年前，我哋嘅醫學水平已經係翻天覆地嘅變化，已經係先進到不得了嘅啦。我哋檢查嘅儀器呢，越嚟越精密，藥物越嚟越先進，手術微創都做到啦，甚至乎基因我哋都有辦法咧去干預到。按道理人啊應該係越嚟越健康先係噶，但係唔係喎。作者話我哋嘅壽命雖然係長咗，但係我哋就病得更加重。我哋不妨留意下我哋身邊糖尿病嘅人啦、肥胖、心腦血管疾病、脂肪肝、痛風、腸胃炎症、自體免疫、過敏、失眠、焦慮、抑鬱、阿茲海默、柏金遜、自閉症譜系障礙，呢啲以前咧聽落都覺得離自己好遠嘅病，總有一兩個朋友啊、親戚啊喺我哋左近。喺過去呢100年入面，人類嘅平均壽命咧係大幅增加嘅。以美國為例，係足足咧係比100年前咧增加咗30歲。不過咧，我哋條命雖然係駁長咗，但係我哋未必係健康嘅。而家我哋面對嘅唔再係啲乜嘢大型嘅流行病，跟住咧一鑊死好多人，其實係少咗好多呢一類咁樣嘅病噶啦。真正殺死我哋現代嘅人類嘅病咧，通常都係嗰啲慢慢虛耗我哋嘅慢性病。咁究竟發生咗咩事呢？點解會咁呢？因為喺過往呢100年入面，我哋嘅生活方式咧，實在有太多嘅轉變啦。第一個轉變就係我哋嘅飲食結構咧改變咗，我哋食嘅嘢多咗、豐富咗，但係佢嘅營養程度同埋質素咧反而係差咗嘅。我哋基本上而家係離唔開咧超加工食品、精製糖、高脂肪、低纖維呢啲咁樣嘅食物。每日就算你唔想食啊，你都會食到一兩件。第二就係我哋嘅環境嘅毒素咧多咗，我哋每日接觸到嘅化學品，甚至乎係你係間接接觸到嘅殺蟲劑、污染，佢都唔再係偶然嘅嘢，而係長期嘅嘢。第三就係久坐不動，即係好似我咁樣，一日坐幾廿個鐘，遲早咧都變古巨基。你變咗古巨基未？我哋嘅身體其實咧係為咗行走、狩獵同埋活動而設計嘅，而今日咧我哋就用咗呢個身體咧坐喺度翻工，坐喺度食飯，同埋坐喺度娛樂。唉。第四就係慢性嘅壓力啦，同埋睡眠不足啦。我哋嘅神經系統係長期處於一個警報嘅狀態嘅，呢一點咧就令到我哋嘅精神咧相當之緊張，就連瞓覺都會成日扎醒。咁都未算，作者提到我哋主流嘅醫學係用緊還原論去處理呢個問題嘅。乜嘢叫做還原論呢？即係講翻我哋容易理解嘅說話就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你血糖高啊，咁咪降血糖咯。你血壓高啊，咁咪降血壓咯。你情緒差啊，咁咪開精神科藥物俾你咯。還原論咧唔係冇用噶，佢係有用噶，而且係好有用添。因為佢對一啲急性嘅疾病啊、外傷啊、感染啊、手術啊呢一套模式咧，簡直係救命稻草，係神級嘅模式嚟嘅。但係去到慢性病呢一套模型咧，佢就變得好尷尬啦。佢似咩呢？就似你去整水管咁，你啱啱咧補翻呢條裂紋，隔籬嗰條水管咧又出現裂紋，於是乎咧你又補隔籬條裂紋，補緊嘅時候咧第三條裂紋又出現。慢性病佢唔係一個部位出事，而係咧成個網絡嘅失衡，所以你甚至乎咧無法預測佢下一個會爆煲嘅地方喺邊度。而且我哋喺醫療系統所投資嘅金錢一啲都冇少過嘅。以美國為例，1960年嘅時候，美國嘅醫療保健支出咧係只係佔 GDP 嘅5%，而去到2019年已經係飆升到咧17.8%，即係足足咧每年係使咗咧3.8萬億美元。呢啲錢用咗嚟做乜嘢呢？係用咗嚟去買一啲昂貴嘅藥物，去做 body check，同埋咧做手術。雖然我哋嘅死亡率咧係低咗，但係真正嘅健康啊、生命嘅活力啊，並冇因為呢啲醫療上面嘅投入咧而翻嚟。甚至乎有一句咧好哽耳嘅說話，就係我哋而家係出現咗一種咧經濟模式嘅，呢一種模式就係靠吊住你條命唔俾你死，然後用維持住你嘅生命咧嚟去賺錢。我哋甚至乎係將疾病變成咗係一門咧長期續費嘅生意。例如好似過敏啊、哮喘啊、濕疹啊，我哋一般咧會點樣去醫呢？我哋一般咪就係用啲更強、更貴嘅藥去壓住佢咯。嗰啲症狀係好咗嘅，但係個病咧其實係冇醫到嘅，佢久時久咧就會翻嚟。又例如好似肥胖問題喺全球咧係暴增嘅。肥胖問題其實佢唔止係體重咁簡單，佢係會影響成個身體入面嘅結構，佢會影響我哋嘅代謝啦，我哋嘅血糖、血脂、血壓、肝臟，甚至乎係大腦。咁點醫肥胖呢？我哋會見到一啲好神奇嘅做法，縮胃啦、切胃啦。
植入一個水球落個胃度，甚至乎喺個胃度咧整一部胃泵機。點解要咁做呢？因為你個胃縮細咗嘛，咁所以你就食少啲啦，食少啲你就會瘦啦。即係睇到嚟呢度，你會唔會覺得成件事好似好兒戲咁？即係哪怕我哋冇醫學常識，都覺得呢件事好似唔係好對路咁。我哋嘅人體結構係可以咁搞法嘅咩？冇錯，係你係改變咗個胃嘅物理結構。咁但係你嗰啲食慾嘅激素呢，你嘅腸道嘅菌群呢，你腦部嘅信號，甚至乎係你自己對某一啲食物嘅喜好，有冇改變到呢？其實係冇嘅。咁呢個問題我哋要點樣解決呢？咁作者係邀請我哋重新用另外一個視角去睇呢個問題。我哋去揾下我哋身體入面嘅嗰個隱形指揮家係邊個？沿用翻前作第二大腦嘅觀點，作者提到喺我哋嘅身體入面有一個長期被我哋低估嘅部位，就係我哋條腸啦。佢先至係我哋成個身體入面嘅指揮中心。傳統嘅醫學對腸道嘅理解呢，係認為佢係一個後勤部，佢會吸收營養啊，儲存食物，會排出殘渣，亦即係咧將佢當成係一個加工廠或者係物流中心咁。但係腸道係咪真係只係一個消化器官呢？如果我哋係咁樣去睇腸道嘅話，就相當於我哋企咗喺一個森林入面，淨係望住一棵樹而忽略咗咧成個森林。喺書入邊咧，作者舉咗一個例，腦佢並唔係生命咧一開始就有嘅嘢。好多人一諗起動物，好自然咧就會聯想到佢嘅腦部，覺得冇腦嗰啲咧就係低等生物，係咪？但係喺演化嘅歷史入面，呢樣嘢咧係好反直覺嘅，因為有大量嘅生物都係冇腦嘅，甚至乎連今時今日咧，依然有好多嘅生物咧都係冇腦嘅。佢哋可能有神經細胞，但係唔一定會有一個集中化，好似總司令一樣咁樣嘅腦部。所以我哋可以將生命咧理解為喺一開始嘅時候，佢係首先有消化系統，然後咧先至再有神經系統同埋腦部。腸道佢根本就唔係一個附屬嘅器官，而係生物系統嘅祖宗。書入面咧提到一個例子，就係6億年前嘅一種古生物水螅，佢嘅形態咧好簡單，你可以想象咧佢就係一條浮游嘅消化管，佢冇大腦啦，冇脊髓，只係喺佢呢條消化管嘅周邊咧輕輕咁有一張分散嘅神經網絡。呢個神經網絡並唔係攞嚟做啲咩哲學思考㗎，亦都唔係用嚟做啲咩長遠嘅計劃。佢最核心嘅任務就係確保啲食物咧可以入到嚟之後咧可以由頭移動到去尾，最後喺個尾部度排走佢。所以吞食啊、蠕動啊、分泌啊、排出呢啲就係最早嘅神經系統佢哋負責嘅工作。所以嚴格啲嚟講，其實腸道嘅神經系統咧，佢先至係我哋第一個出現嘅大腦，佢係最早出現嘅一個控制系統，佢能夠控制消化同埋能量獲取，而消化係生命最底層嘅一個生存嘅問題。你冇咗佢根本就唔會係生物。咁後來發生咗咩事呢？就係微生物咧開始慢慢咁住咗入我哋嘅消化管道入面。當我哋嘅消化管道入面開始長期住咗一大班嘅新移民外來嘅居民，咁我哋內部嘅控制系統呢，佢就唔可以再只係做一個蠕動啊同埋排便咁簡單嘅處理啦。你需要去區分邊啲移民呢係受歡迎嘅，邊啲移民呢係唔受歡迎嘅，邊啲係朋友，邊啲係敵人，乜嘢時候要容忍佢哋喺度，乜嘢時候要攻擊佢哋，以及點樣去分配資源，點樣去維持佢哋之間呢唔會內亂，唔會喺入面呢發生恐怖主義，唔會自殺式襲擊。所以我哋嘅腸道之間嘅嗰種溝通呢，就慢慢開始變得越嚟越精細啦。我哋會出現神經系統、免疫系統、化學信號呢啲系統咧互相交織，呢一切都係從我哋嘅微生物進入我哋嘅腸道開始嘅。而再去到後期，動物慢慢演化出咧第二大腦，亦即係我哋今日所講嘅中樞神經系統。我哋嘅腦部其實只係一個咧集中化嘅解決方案，因為動物嘅體型變大咗，佢嘅行動範圍廣闊咗，感官豐富咗，要去捕食同埋走佬呢件事越嚟越複雜，因為其他啲物種好蠱惑噶嘛，係咪？所以我哋先至發展出一個咧更加集中、更加快速、更加能夠整合到視覺啊、聽覺啊、嗅覺啊同埋運動協調嘅指揮中心。大腦其實係好後期嘅產物嚟嘅，佢只係為咗去應付外部世界嘅複雜性而出現嘅嘢。但係腸道神經系統佢一早就喺度，而且佢一直都係負責咧我哋內部生存而存在嘅。正正亦都係因為咁，哪怕係而家我哋身體入面咧好多用嚟溝通嘅化學語言，佢本身都係由嗰個腸道嘅年代發明出嚟嘅嘢。後來嘅大腦佢只係咧 base on 呢一種語言，而去接入咗佢自己嘅操作平台，即係話啲原始代碼其實全部都係來自腸道。我哋嘅腸道先至係啲董事長啊！大腦只係腸道請翻嚟嘅 CEO， 所以好多我哋以為係心理問題嘅嗰啲焦慮啊、情緒失控啊、腦霧啊，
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我哋嘅呢套古老嘅腸道系統，佢向我哋發出警報。我哋嘅腸道係一個系統級嘅控制中心，佢同大腦、免疫系統、內分泌系統同埋住喺入面嘅幾萬億個新移民，即係嗰啲微生物，組成咗一個巨大嘅網絡，就係腦腸微生物網絡。當我哋了解咗呢個結構之後，我哋要回答翻開頭我哋提出嘅嗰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哋而家條命搏長咗，但係點解就病得更加重呢？我哋不妨咧用一個比喻去理解呢一件事。嗱，我哋可以想象下，我哋咧係住喺一個熱帶雨林入面嘅，呢一片雨林咧相當之繁茂，有幾萬億個原始居民咧喺入面住。但係忽然之間有一日，有一班現代人咧入侵咗呢個地方，佢哋開始起一啲現代化嘅高速公路、開印刷廠、排放廢氣同埋污水去啲河道度，覺得鱷魚好食就劏晒佢哋嚟食，斬咗一半嘅樹，然後咧再用啲英泥去鋪路，表面睇落，哇，好似係城市化咗成件事。我哋歌舞升平，食得落，屙得出，行得走得，但係內裏咧，其實個生態系統咧係已經被破壞咗嘅。當我哋腸道入邊嘅呢啲微生物組佢哋失衡，咁就會出現一啲災難性嘅事件啦。第一就係多樣性急跌，喺我哋腸道入面嘅嗰啲物種咧少咗，呢一片雨林咧變成草地，又由草地咧變成沙漠。健康嘅雨林佢靠嘅係咩呢？就係靠多樣性。多樣性就好似喺一個城市入面咧，有好多嘅行業，有醫生啊，有教師啊，有水電工啊，消防員啊，有物流公司啊，速遞員啊，清潔啊等等。你少咗其中一樣，呢個城市咧，佢雖然未必會崩壞，但係佢嘅韌性咧就差好多啦。腸道亦都係一樣，菌種越多，功能咧就越齊全；菌種越少，呢個系統咧就越單薄。本來唔同嘅菌群佢哋之間係互相制衡嘅，甚至乎係有一條食物鏈喺度嘅。但係一旦其中嘅一個物種消失咗，咁呢個系統會發生咩事呢？咁就係嗰啲有害菌咧就會上位啦。就好似黑社會幾時會勢力最大呢？就係警力薄弱嘅時候。呢個生態系統一旦失衡，我哋嘅免疫系統咧就開始緊張，而一緊張就會發炎。多樣性急跌，佢就意味住我哋體內嘅防禦力開始咧降低咗。咁第二件事咧係咩呢？就係一啲有益菌走失咗。你唔係淨係失去某一隻有益菌喎，而係一大批嘅有益菌都冇咗。一提到有益菌咧，你唔好只係諗起益力多，唔係益生菌啊、乳酸菌啊咁簡單。我哋係失去咗一大堆嘅食纖維啊，整短一啲鏈式脂肪酸嘅菌群。呢啲菌群咧就好似係一啲城市入面嘅建築工人咁，佢會不斷咁去揼啲石仔啦，揼斷佢，用嚟去鋪路。例如嗰啲整短鏈式脂肪嘅菌群，如果冇咗佢哋呢，咁嗰啲鏈式脂肪呢，我哋就消化唔到啦。而呢啲短嘅鏈式脂肪，就相當於係我哋腸道嘅一啲維修基金。我哋腸道上面嘅細胞，如果你想佢靚，想佢密，想佢紮實，咁你就要攞呢啲嘢咧去補翻佢。咁呢一啲有益菌佢走咗死咗，咁我哋腸道嘅內壁或者係外牆呢，就冇人去修復啦。咁佢就會一路爛落去啦。時間一長，你就會石屎剝落。你喺屋企啊飲檸樂，都會忽然之間喺個天花板度跌一嚿石屎落嚟，將你杯細檸樂咧變成大檸樂。咁你話係咪真係大檸樂啊？咁除此之外呢，仲有一啲有益菌，佢係好似呢一啲自發嘅民安隊咁嘅，佢哋會專門去區分邊啲係居民，邊啲係入侵者。即係見到你神情有啲古怪或者係生面口，就會叫你咧出示身份證噶啦。咁但係呢啲菌走咗，咁我哋嘅腸道咧就唔知邊啲係自己人啦。我哋嘅免疫系統就會亂晒龍，連啲有益菌啊、有良民證嘅好菌啊，都會開槍殺埋佢哋。仲有一啲菌落咧，佢會影響我哋嘅新陳代謝、血糖控制，甚至乎咧同情緒有關嘅信號。所以有時我哋見到一個人，佢嘅腸道功能差，咁佢就唔止咧成日會肚痛，而且會伴隨住疲勞啊、情緒唔穩定啊，以及腦霧。所以呢啲有益菌嘅罷工，會直接令到我哋嘅腸道嘅治安咧更加差。仲有一點更加麻煩同埋致命嘅係乜嘢呢？就係我哋嘅腸道嘅屏障出現問題，即係話呢個監獄失守啊！當我哋嘅腸道屏障崩壞咗之後，就相當於個監獄咧變成冇掩雞籠。原先我哋嘅腸道咧係有2層嘅防守嘅，你想逃獄咁唔該咧，你過咗2關先啊！上面嗰一層咧係黏液層，咁首先咧你要過咗第一關，你要游水游出嚟先。咁而第2層嘅防禦咧就係腸道上皮細胞，呢啲細胞本來咧係好緊緻嘅，好似城牆一樣，係連條罅都冇嘅，好密嘅。所以喺正常嘅情況底下，啲有害菌同埋佢哋所產生嘅嗰啲毒素，都只係會留喺腸道入面，
佢唔會立亂咁滲透入去我哋嘅血液嗰度嘅。但係當腸道嘅呢啲上皮細胞咧開始唔夠緊緻啦，黏液層薄咗，就相當於護城河冇水，城牆漏風。我哋腸道入面嗰啲窮兇極惡嘅罪犯就會偷偷地越獄啦，會滲入我哋嘅血液入面。因為個監獄失守，於是乎我哋嘅免疫系統就日日咧都喺度拉警報，喺度鬼殺咁嘈，又走反啊，走反啊，每日都走反，係長期走反喎。咁於是乎我哋嘅身體咧就會處於咧低度炎症嘅狀況。雖然我哋呢個腸道城市咧冇爆發啲咩大型嘅衝突，但係就永遠都係戒備狀態，係要宵禁啊咁樣。而好多嘅慢性疾病咧，佢就係咁樣出嚟嘅。我哋嘅身體就好似溫水煮蛙咁，慢慢咁樣越煲越爛，越煲越爛。好啦，我哋講咗廿分鐘咧嚟到嚇大家啦。咁接住落嚟嘅時間呢，我哋就要講下有咩應對策略。我哋有冇辦法咧修復翻我哋嘅腸道健康呢？可唔可以逆轉翻呢個狀況呢？答案係有嘅。咁首先第一步呢，我哋最先應該要做呢一步就係止血先。我哋要降低炎症同埋修復翻我哋腸道嘅內壁。基本上呢，7至14日，即係2個禮拜左右，咁就會有一個咧明顯嘅改善噶啦。尤其是係適合一啲容易有腸胃脹氣啊，一時係肚屙啊，一時係便秘啊，皮膚敏感、好易攰、情緒容易波動，同埋腦霧，即係個腦成日暈暈沌沌，好似輕機咁樣。咁具體要做啲咩呢？第一，我哋要 stop 咗咧3大嘅腸道破壞王，例如係一啲超加工食品、餅乾、薯片、即食麵、炸雞、珍奶之類嗰啲好甜嘅飲品、腸仔。慢慢嚟，我哋首先試下咧1個禮拜唔食先，然後再慢慢拉長佢2個禮拜唔食，然後一啲人工嘅甜味劑啊、代糖啊，尤其是係嗰啲無糖嘅汽水、代糖嘅零食，我哋都慢慢戒斷佢。首先咧用一啲原味嘅茶同埋水去代替先，然後再逐步去戒斷。仲有就係酒精，尤其是係夜間咧，千祈唔好飲。如果社交真係需要飲啲酒呢，咁最多係1個禮拜1次，而且唔好空腹飲酒。上述呢啲食物我哋唔食7至14日，咁我哋對腸道嘅刺激咧就會開始降低，我哋嘅腸壁細胞就有機會慢慢去緊緻翻。所以開頭嘅呢7至14日咧係好重要噶。然之後我哋要改用一啲低刺激嘅烹調方式去煮嘢食，例如係以蒸啊、烚啊、燉啊、滾湯啊為主，少煎炸、少辣、少燒烤。尤其是係我哋嘅腸道敏感，真係咧要減少食用呢一啲咁樣嘅食物。然後每日幫自己咧加翻2種修復翻腸道細胞嘅食物，主要咧就係一啲可溶性嘅纖維。咁例如有啲咩呢？就係燕麥啦、奇亞籽。不過奇亞籽呢，有啲人群咧係唔適合食用太多嘅，例如係嗰啲低血壓嘅女仔啊，服用緊一啲抗凝血藥物嘅人啊，唔中意飲水嘅人，或者係有結石體質嘅朋友仔，咁啊都係要小心噶。就算要食呢個份量咧，都要睇清楚，或者諮詢翻自己嘅營養師。咁仲有咩呢？仲有亞麻籽啦，仲有啲車前子菊、番薯呢啲咧都係好好嘅食物嚟嘅。咁除咗腸壁修復咧，亦都要修復翻啦腸道嘅黏膜嘅。咁對腸道嘅黏膜友好嘅食物有啲咩呢？例如係一啲骨湯啊、魚湯啊、豆腐啊、雞蛋啊、南瓜啊，都係十分之好嘅嘢嚟噶。咁如果咧我哋嘅腸氣咧係會比較嚴重嘅，咁嗰啲纖維咧要慢慢加，唔好一夜之間咧轉成素食者。好多人一聽到要食纖維啊，咁就狂食沙律，結果咧就導致腸氣啦。咁點解會出現咁樣嘅情況呢？因為如果你嘅腸道本身咧已經係缺乏嗰啲處理纖維嘅有益菌，你一下子抌太多嘅纖維落你條腸度咧，咁就容易出事啦。腸氣咧佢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佢嘅本質係一啲細菌咧開始復工，係我哋嘅腸道嘅微生物咧開始對一啲膳食纖維咧開始去發酵。咁發酵嘅過程咧一定係會產生氣體噶啦，亦都會產生一啲短鏈嘅脂肪酸。咁所以咧有少量嘅氣，即係會放翻啲屁啦。咁係一個健康嘅信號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嘅腸道已經長期停產，你已經好多年呢係冇食啲纖維噶啦，或者係低纖維飲食，專門食啲超加工食品，食抗生素，壓力又大。咁你腸道入面呢，本來負責去食呢啲纖維嘅菌咧，已經搬走晒，已經係剩翻好少喺度噶啦。即係你當原先啦嚇，可能你有100間嘅發酵廠喺你個肚度，而家只係執剩20間，跟住你而家呢，黐咗線，一日食3兜沙律，咁點搞啊？咁佢咪係咁發酵啦，發酵得快，跟住啲氣體就失控啦，甚至乎會導致呢個腸壁被啲氣體掙爆咗，即係放屁放到你懷疑人生，你會肚脹，個肚會唔舒服，所以係要慢慢嚟，即係唔好咁激進。咁正確嘅做法應該係呢，即係可能第1個禮拜咁就以熟菜為主，即係煮腍呢啲菜。
但係咧食嘅菜嘅數量咧加翻少少。咁第二個禮拜咧開始去加翻啲豆類嘅食品，第三個禮拜先至咧再慢慢去食一啲生菜啊、雜豆啊咁樣。咁以上呢啲咧就係修復腸道嘅做法啦。至少咧做咗7至14日，去 warm up 翻你成個身體先。咁然後咧就去到第二步，要重建我哋嘅腸道嘅呢個菌群嘅多樣性。目標就係要將呢啲微生物咧請翻嚟。尤其是係嗰啲處理咧短鏈脂肪酸嘅細菌，呢一步能夠減少炎症，同埋令到我哋嘅腸道嘅韌性翻嚟。我哋一個禮拜至少咧食25至到35種唔同嘅植物，菜啦、果啦、菇啦、豆啦、谷啦、堅果啦，甚至乎香料都計。食多啲唔同嘅植物來源，唔係叫你食死同一樣嘢，食多啲唔同種類嘅嘢，唔同種類嘅植物。例如每日固定咧食3色蔬菜，深綠色嘅、橙黃色嘅、紫紅色嘅。每日加2種嘅堅果，或者食一啲種子，例如合桃啊、亞麻籽啊、奇亞籽啊，各樣嘢。每日加一種豆，豆腐又好，鷹嘴豆又好，總之係食一種豆。咁樣食其實係餵翻我哋嘅成個生態系統，令到佢嘅多樣性出現翻。多樣性一出現呢，我哋嘅腸道嘅韌性就會提升啦。然之後呢，再每日食一啲咧微生物可以用到嘅碳水，例如係燕麥啦、糙米、薯仔。薯仔咧要攤凍先至食，豆類、洋葱、蒜、韭菜啊，當然就唔好落咁多調味品啦。咁仲有就係一啲多酚啊，即係例如係一啲莓果啊、可可粉啊、綠茶啊、橄欖油啊、薑黃啊、肉桂啊、丁香啊，即係唔使你食大量呢啲嘢，每日你都要加少少呢啲嘢。一杯綠茶或者係一汁仔堅果，食一啲雜菜咁樣，飲碗魚湯、蘑菇湯、豆腐湯。其實你話係咪好難呢？其實就唔難嘅，即係總之就係唔好去食一啲太單一嘅嘢，盡量我哋食翻多樣性嘅嘢。你想個腸道嘅菌落多樣性，咁你食翻啲多樣性嘅植物，咁亦都可以食少量咧發酵嘅食物，例如係啲無糖嘅乳酪啊，一啲味噌湯啊、納豆啊、泡菜啊，咁就唔好揀嗰啲咁辣同埋咁鹹嘅泡菜。每日食一小份少少，即係好似你平時咧去嗰啲韓式餐廳、日式餐廳，即係一個碟仔，好細碟，食少少，或者飲一碗仔、一杯仔就 OK 啦。咁第三步呢，就係要固化翻呢一啲習慣，去恢復翻我哋腸道嘅呢個節律。例如係限時進食，首先頭1-2週呢，我哋就俾翻啲寬限期自己先，即係一日我哋食嘢呢，只係喺10個鐘頭入邊食，超過10個鐘頭之後呢，就唔食嘢啦。去到第2日都係咁，咁去到第3、第4個星期，我哋試下呢，再縮減呢個時間。變成咧喺9個鐘頭入邊食晒一日要食嘅嘢，之後我哋考慮咧每日喺8個鐘頭之內食晒一日要食嘅嘢，例如係晏晝嘅12點至到晚黑嘅8點之間食晒一日要食嘅嘢，唔好一開始就8小時，因為好容易會放棄嘅，令到你，尤其是係夜晚咧係最重要，一定要收口。夜晚食嘢，我哋嘅腸道就要 OT， 就會搞到我哋嘅節律咧會亂晒。你瞓翻個好覺，其實瞓覺你諗下，你瞓6-7個鐘、8個鐘，已經係幫你咧禁食咗一半嘅時間啦，係咪？咁仲有就係睡眠啦，睡眠係夜間最好嘅腸壁修復嘅時間，唔需要遵守好多嘅規矩。我哋就係瞓覺前嘅嗰90分鐘唔好食大餐，起床之後30分鐘曬5至10分鐘嘅陽光，用嚟去對齊翻我哋嘅生物鐘。咁仲有一點呢，就係壓力管理啦。我哋飯前嘅60秒，我哋咧可以做一輪深呼吸先，將我哋翻工嘅時候啊，或者喺生活入面嘅嗰啲戰鬥模式，慢慢將佢降翻落嚟，調整翻去到消化模式度，話俾自己身體知，喂，我而家呢唔急嘅，我要食嘢啦，我要消化啦。你越放鬆，啲食物落肚嘅時候呢，佢就消化得越好。我哋越緊張，我哋嘅腸道呢就會越收縮越緊張。嗱，我哋簡單梳理一下，回顧一下，俾一個參考，大家好似講咗好多嘢咁，唔知點做。咁嗱，例如早餐，咁我哋可以食咩呢？食嗰啲燕麥啦，加少少嘅奇亞籽，再加少量嘅莓果，或者係呢食蒸蛋啊，食啲番薯啊。食一啲熟嘅菜，好啦，去到午餐，咁你可以揀一啲糙米啊，同埋一啲凍咗嘅薯仔，加啲豆腐，同埋飲碗魚湯，食3色蔬菜，滴幾滴橄欖油。如果可以嘅話咧，喺啲湯入邊咧加啲蘑菇啊，加啲菜落去，咁就更正啦。去到晏晝嘅時候，飲多啲綠茶，飲多啲水，食一汁仔嘅堅果，或者係飲一啲咧無糖嘅乳酪。晚餐要盡早食，食一啲清淡啲，但係咧有纖維嘅嘢，例如係蔬菜啊、豆類啊、魚類啊。再加少量嘅全穀物。食完晚飯之後，咁啊唔好再食宵夜啦，亦都唔好食咁多零食。咁我哋點知自己而家嘅身體好翻呢？我哋嘅腸道修復緊呢？咁我哋可以去參考幾個指標嘅，可以自己去測試下自己嘅。例如話，你嘅大便嘅形狀開始更加穩定啦，即係唔會突然之間屙爛屎，
又唔會突然之間咧屙唔出屎咁樣，係每日都穩定嘅啊。咁嗱，開始咧你嘅腸道開始恢復啦。咁第二就係飯後你嘅脹氣咧開始下降，即係唔會成日都飯氣攻心、胃氣脹咁樣。咁第三就係你嘅精力咧會更加好，唔會話有時好精神，有時咧又好攰咁樣。咁第四就係你嘅情緒波動咧會少咗，睡眠質素咧會變好，會瞓得更加冧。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嘅腸道開始恢復健康嘅一啲信號。咁仲有一點要提醒嘅咧，係一定要提醒大家嘅，就係如果你持續係有腹痛嘅現象啊，啲便便咧係黑色嘅，或者係有血色嘅，體重異常下降或者長期發燒，咁啊一定要去睇醫生。而如果服用開呢個抗生素啊，有一啲免疫嘅疾病啊，有腸炎嘅病史嘅朋友仔咧，咁亦都要更加保守一啲，啲纖維要慢慢加，嗰啲發酵嘅食物咧就唔好食咁多。嗱，真係咧呢點咧唔係鬥氣，係真係要提醒大家，因為我唔係專家嚟嘅，我係完全冇讀過醫，所以呢啲咁樣嘅資訊呢，大家都係參考下就好啦。最終要點樣做同埋點樣決定，咁可以諮詢翻營養師啊，或者去問翻醫生，我覺得咧係更加穩陣一啲嘅。呢樣嘢呢係真係為大家好，我哋唔好盡信一樣嘢，而係要多方咁去參考，同埋慢慢去試，睇下邊樣嘢呢對我哋先至係最有效嘅。咁你話係咪飲食改善咗就 OK 呢？係未夠嘅。我諗大家唔多唔少咧都試過，即係你明明可能已經戒咗甜啊，戒咗煎炸，甚至乎開始食得好清淡啦，以為自己已經進入咗呢個健康之路，但係個身體好似都冇咩變化咁嘅，即係時好時壞，有時好易攰，有時都會好掹整，腸胃咧亦都係反反复复。咁因為咧我哋嘅身體其實佢係一個網絡嚟嘅，我哋冇可能係能夠單點突破所有嘢，並唔係我哋嘅飲食變好咗咧，其他嘢佢自動會跟上嘅。我哋嘅飲食係幫呢一個腦腸微生物網絡做緊啲基建啫，我哋俾啲燃料佢，俾啲好嘢佢。但係如果我哋嘅系統係各自為政嘅，咁個成效咧係唔會高嘅。所以運動、睡眠同埋心態都係我哋同步咧要調整嘅嘢。點解我哋現代社會會長期低估咗呢三樣嘢呢？第一個原因咧就係效率至上，我哋乜嘢都講效率，每個人一日淨係得24個鐘頭，你瞓咗跟住個時間就冇咗啦。我哋好多時候為咗做嘢係會犧牲瞓覺嘅時間，覺得瞓覺係浪費，放鬆係奢侈嘢，運動又辛苦，係咪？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哋以為修復腸道係能夠一朝搞掂，一粒藥啊，一次斷食啊，一個神奇嘅補充品啊，咁就得，梗係唔得啦！你168-2日，跟住就以為，哇，我健康晒啦，成個人，黐線嘅你！除咗改善飲食之外，我哋要加翻一適量嘅運動俾自己。點解要加翻啲運動俾自己呢？因為運動佢唔純粹咧係減肥咁簡單，運動佢係一個全新信號，佢會改變我哋嘅免疫狀態、炎症水平，甚至乎會影響我哋腸道嘅微生物嘅組成。見到你身體喐啦，我哋嘅腸道會配合我哋嘅身體，但係運動咧唔係越多越好嘅。如果我哋身體咧長期係高運動量同埋過度嘅強度，咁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將佢當成係生存威脅，我哋嘅壓力咧反而係會飆升嘅，我哋嘅腸道嘅屏障咧反而會變弱。一般嚟講咧，對腸道最好嘅運動係中等強度、規律嘅有氧運動，例如每個禮拜抽4至6日，每次30至45分鐘，慢跑、踩單車、游水或者係快步咁行。呢一種強度嘅運動呢，其實就已經可以提升我哋腸道嘅菌群嘅多樣性，可以增加短鏈脂肪酸，同埋降低啲慢性嘅炎症噶啦。即係如果你仲有餘力嘅話，咁每個禮拜咧可以做少少嘅肌肉嘅訓練，例如做下深蹲啊、推長嘅掌上壓啊、舉下啞鈴啊，咁係能夠幫助我哋咧改善胰島素嘅敏感性，同埋間接改善咧腸道炎症嘅狀態嘅。咁第二咧就係睡眠啦，腸道修復咧真正發生嘅時間係睡眠嘅時候，少於6個鐘頭嘅睡眠咧，我哋嘅炎症就會上升，腸道嘅屏障咧會變弱，菌群會失衡，所以每日最理想嘅睡眠時間咧係7至8.5個鐘頭，而且固定同一個時間瞓覺同埋起身係比時間長度咧更加重要。咁具體嘅做法就係瞓覺前嘅90分鐘唔好食大餐，瞓覺前1個鐘減少接觸藍光，因為會抑制褪黑激素嘛。房間最好咧係黑暗嘅同埋涼爽嘅，溫度咧介乎係18至到22度左右。深層睡眠係可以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同埋腸壁嘅修復，所以每日你定翻好一個時間準時瞓覺，窗簾最好係遮光嘅，房間係涼爽啲嘅，咁啊最好啦。咁第三個部分咧就係心態，呢樣嘢咧真係唔係心靈雞湯，係關乎啦我哋嘅迷走神經啦同埋壓力神經嘅。一個人長期焦慮，佢嘅腸道蠕動咧就會亂噶咯，有害菌嘅比例咧亦都會上升。
咁已經被證實一啲有效嘅方法呢，就係每日都去做一做咧腹式呼吸，每日至少抽5至10分鐘，即係早上起床嘅時候，中午食完晏休息一陣嘅時候，或者係晚間瞓覺之前，都可以去做一做咧腹式呼吸。具體點做呢？就係吸氣吸4秒，即係令到你個肚呢係要脹起身嘅，即係唔係令到個肺脹起身，係令到個肚脹起，跟住停1秒，再呼氣呼6秒，令到個肚咧縮翻入去。呢個動作咧係能夠啟動我哋嘅迷走神經，用嚟降低我哋嘅腸道嘅壓力。如果你仲有餘力嘅話咧，可以抽多10至20分鐘做一做 meditation， 或者你唔中意做 meditation 咧，去慢慢去散下步都 OK 嘅。咁喺散步嘅時候咧，你專注你嘅步數，專注你嘅呼吸，或者係專注一下咧你周圍嘅環境嘅聲音，例如雀仔叫啊、啲船嘅聲音啊、啲風嘅聲音啊等等，佢嘅作用咧同我哋做腹式呼吸咧係類似嘅。咁仲有就係咧食飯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可以嘅話，試下咧唔好睇電話，我哋專心咁去進食。呢個動作咧係能夠幫助我哋咧開啟我哋嘅副交感神經，令到我哋嘅消化可以更加好嘅。相反，如果我哋咧好忙，分心咁樣睇住嘢咁食飯，咁其實我哋嘅壓力指數咧係冇降低到嘅，咁我哋嘅腸道嘅運作咧就會亂啦。咁呢本書咧其實係講咗好多嘢嘅，作者亦都提到好多嘅例子去論證佢嘅呢啲結論。咁因為我知道呢啲論證咧大家係冇咩興趣嘅，咁所以我就冇點提到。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又想刨根問底，就真係可以睇翻原著，了解翻作者點解會得出咁樣嘅結論。咁未來咧隔一段時間，我就會同大家去分享1-2本呢啲同健康有關嘅書，因為有幾樣嘢我覺得對我哋嘅人生咧係好重要嘅，亦都係我呢個 channel 嘅一個初衷。我哋由冥想開始，令到自己慢落嚟，然後去照顧自己嘅心靈，同心靈和解，之後去培養理性嘅思考、獨立思考。但係其實仲未夠，仲爭一樣嘢，就係照顧好我哋嘅身體啦。只有照顧好我哋嘅身體，我哋前面嗰3樣嘢佢先至有立足之地。如果唔係，個身體都冇埋，咁仲思考條命咩？係嘛？哲學都幫你唔到啦，係咪？係咯。OK， 今集咧短短地唔夠40分鐘，但係其實資訊咧已經係相當豐富噶啦。希望大家咧能夠得到少少嘅啟發，或者能夠幫助你解決到一啲生活上嘅迷思啦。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我係陳老師，我哋下集再見，拜拜。In the soil, down low, tiny friends grow, grow, grow. They help the plants stand tall. They help the fruits go round and